今日嘅影片同之前有啲唔同，之前嘅影片通常都係吃喝玩樂做主題，今集就帶你同我返一日工，同一時間亦都可以遊歷一下大溫哥華地區睇下唔同嘅風景。因為平時返工都會牽涉到一啲病人嘅私隱嘅，咁所以呢，我就經過一啲特別嘅處理，咁就模仿翻我平時一日返工嘅行程。首先第一站我哋就由 Port Coquitlam 去北溫哥華，車程有啲耐嘅，就算用快鏡呢都要啲時間。咁啊就住呢個時間，我就同大家一齊分享下一啲以往接載病人嘅經歷啦。之前曾經試過車一個病人去重度精神病院，呢啲精神病院呢，我喺香港去都未去過，但係嚟到呢度就有機會入去睇下啦。呢一個重度精神病院就叫 Timber Creek， 嗰度呢，保安嚴密，保安中心、接待處同埋護士站全部都係用玻璃密封㗎。當然所有門口、閘口同埋 lift 啦，需要用密碼同埋職員卡先至可以通行。我記得呢，中間經過亦見到一個病人，佢自己喺一間玻璃房裏邊自己同自己捉棋，亦都見到好多病人各自喺一間獨立嘅玻璃房裏邊自己玩 iPad。當我經過佢哋房間嘅時候呢，喺房裏邊嘅病人都用一啲不懷好意嘅目光嚟望住我嘅喎，咁我唯有爽手啲，將病人交俾護士，咋咋淋咁走人啦。好啦，我哋而家睇翻條影片先。影片裏邊咧已經係啱啱過咗 Burnaby， 咁我哋將會咧係行呢一個嘅 Iron Workman 橋過去北溫嗰邊。其實影片裏邊都反映咗溫哥華交通嘅一個好大嘅問題嚟㗎。咁我哋一直都係行緊呢一個叫做 Trans-Canada Highway， 咁或者我哋簡稱咧叫做 Highway 1啦。呢條高速公路咧就係可以由溫哥華一路打橫咁樣橫跨晒成個加拿大去到東岸嘅。咁係一個都幾著名同埋幾重要嘅一條 highway 嚟㗎。其實前往北溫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嗰個交通咧就成日都塞車。而家我哋咧見到咧就行緊條橋都仲 OK， 但係如果去到啲 rush hour 返工放工時間咧，咁就慘啦。北溫咧其實都幾好住嘅，不過交通係一個好大嘅問題。除非咁樣啦，你係可以唔使返工，日日都淨係可以喺北溫裏邊生活，北溫裏邊出入，咁唔出返downtown，唔出返其他市，咁其實都係一個幾舒適嘅地方嚟㗎。好啦，而家影片裏邊咧就見到我哋離開緊北溫啦，就去緊downtown嘅聖保 Hospital。咁啊要講下啦，downtown裏邊呢間聖保醫院啦，咁其實佢個位置咧就喺正市中心嘅中心點，但係咧因為嗰個中心點就太近 Hastings 同埋 Main 街嗰個地帶，咁所以咧裏邊就好多啲即係叫做依賴藥物嘅人士啦，又或者係叫做吸毒人士係喺裏邊出入，或者係佢哋暈咗喺度係需要一啲急救，亦都係送咗去聖保醫院嘅。咁所以如果譬如我哋喺聖保醫院裏邊接載病人咧，都周不時會係接觸到一啲叫做無家者，或者係一啲叫做吸毒嘅人士。我自己本人就麻麻地啦，咁但係就工作關係，我哋咩人都係需要去接嘅，咁所以咧咁我哋專業嘅服務啦，咁冇分病人嘅，咁都係咁樣做嘅啫。咁啊，趁住而家呢個車程，亦都有分享下啲車病人嘅經歷啦。咁大家都知啦，世界各地嘅急症室都係全醫院裏邊最忙嘅其中一個部門嚟嘅。而每一次我去親急症室接病人啦，可能聖保醫院咁啦，我都會戰戰兢兢嘅，因為咧急症室嘅病人咧同其他病房嘅病人好唔同嘅，通常佢都會俾到我一啲嘅驚喜嘅，係驚嗰隻驚喜啊！
今次想同大家分享一下聖坡醫院嘅急症室。咁啊，好耐之前啦，我接咗一個住資助房屋嘅獨居阿叔喎，佢咧早一晚就發生咗啲嘅家居意外，撞穿咗個頭，咁啊俾人送咗去聖坡醫院縫咗幾針啦，咁啊縫完針之後就送佢翻屋企啦。咁我就負責就車佢翻屋企嘅，咁啊送到佢去所住嗰間大廈嗰度啦。管理員已經認得佢啦，咁啊仲帶埋路，咁啊帶我哋一齊去佢間房裏邊啦。咁啊坐 lift 去佢間房嘅途中啦，咁佢哋就憶述翻當時嘅叫救護車嘅經過。咁我大概都知道個意外經過約莫係點樣發生嘅。咁好啦，一去到佢間房，一打開道門，哇嚇我一跳，因為裏面有一張嘅接凳嘅椅背係斷咗嘅喎。咁啊，成地都係乾咗嘅血跡，咁旁邊仲有一個類似我哋中國人嘅茅山嘅神壇，咁我就問佢張凳做咩事斷咗啦？鐵嚟噶嘛，咁佢就話唔覺意坐斷咗，其實嗰張凳明明係鐵通做，坐得斷咩？加上以佢咁瘦削嘅身形，點樣可以坐斷張凳啊？咁啊，算咯，咁佢咁講，我咁聽咯。但係就成地都係乾咗嘅血，就實在令我太驚啦。而最耐人尋味嘅就係嗰個神壇啊！我真係睇唔明啊！唔好理啦，即刻離開現場啦。咁啊，即係送咗佢翻屋企，我就已經係完成咗個責任㗎啦嘛。諗翻起嗰個場景，我而家都有啲毛骨悚然啊！好啦，講完古仔又講翻呢程車先啦。呢程車呢，我就係由聖坡 Hospital 聖坡醫院單灘嗰邊就去翻溫哥華嘅 Holy Family Hospital。我相信唔係個個人都知道 Holy Family Hospital 嘅存在嘅，因為有好多本地人喺度住咗40-50年都唔知道嗰度間醫院。嗰間醫院其實就唔係真正嘅一間醫院嚟嘅，係一間類似係療養院咁嘅地方。裏邊其實都幾清幽嘅，咁啱晒療養。咁啊，加上佢個位置呢，係一啲喺好住宅區啦，唔係咁繁華嘅地方。咁所以呢，就唔係咁多人認識。咁我做呢份工就係咁樣噶啦。咁就會認識到好多唔同嘅醫院或者醫療機構，甚至乎好多人住喺度住咗40-50年都未聽過嘅醫院，我都成日去嘅。好啦，影片裏邊就見到啦，咁呢一個位置應該係溫西嘅位置嚟嘅，係一個比較多有錢人或者係一啲好住嘅地區啦。其實喺呢個溫西裏面揸車都幾舒服嘅，咁起碼就冇咁多閒雜人等，好似譬如話喺明街啊或者係單灘裏邊有好多啲對接人衝嚟衝去先啦。呢邊啲人都比較守規矩嘅，無論係揸車啦，又或者係啲行人，佢哋都好遵守交通規則，所以只要你係跟住交通規則做呢，就唔會一個好大嘅問題啦。話口未完就已經去完呢個 Holy Family Hospital， 咁下一站我哋就係聖 Vincent Langara， 咁亦都喺呢個溫西嗰度嚟嘅，咁就都係喺同一區啦，佢哋喺同一區啦，距離亦都唔遠嘅。咁聖 Vincent Langara 亦都唔係太過多人識呢一間醫院嘅，咁啊佢亦都係一間療養院嚟㗎，咁所以其實呢，喺大溫地區啦，有好多醫院呢都冇急症室嘅。咁啊，最主要都係療養或者係俾老人家裏邊長期住居多啦。好啦，下一站我哋就去呢個 South West Marine Drive 啦。好啦，呢一區其實都係屬於溫哥華嘅，不過就比較南面啲，落咗去溫哥華差唔多嘅底部嘅。咁啊，呢一個位置其實咧都幾出名㗎 South West Marine Drive， 因為咧好多時咧由溫哥華去翻 Burnaby 或者向翻東行咧都會行呢一個 South West Marine Drive 嘅喎。咁啊 Marine Drive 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嘅，北溫又有啦，溫哥華又有啦。咁喺
喺溫哥華裏邊呢，有呢個 Southwest Marine Drive 同埋 Marine Drive 嘅，咁 Marine Drive 係比較舊少少啦，Southwest Marine Drive 就比較新啲。咁好行嘅，梗係新嘅好行啲啦，但係亦都會塞車塞得勁啲嘅，所以好多時呢，如果塞得勁嘅時候，我哋都會屈入去行呢一個舊嘅 Marine Drive 啦。咁雖然係燉啲，但係起碼行得喐唔塞死啊嘛。好啦，畫面一轉啦，咁我哋就由呢一個嘅 Southwest Marine Drive 啦，就去呢一個大家都好熟悉嘅 Burnaby 裏邊嘅 Metro Town。咁路程比較遠一啲，咁睇下係唔係 rush hour 啦？因為如果係 rush hour 嘅話，呢程車都需要啲時間嘅，因為喺馬路上高咧係停多過行，咁所以咧時間上高咧都比一般會係長好多㗎。咁所以咧，你見到我咧就會行一條咧比較少人行啲嘅路啦，就唔會行一啲好大嘅馬路，咁就避開咗塞車啦。好啦，趁呢程車咁長，又可以講下古仔啦。咁前排咧，我接咗一個 order 啦，又係去 St. Paul Hospital 送一個病人翻屋企。都講咗啦，我對 St. Paul Hospital 印象就麻麻地嘅，因為太過接近downtown，有好多古靈精怪嘅人嘅。當我上到去病房接病人嘅時候啦，我手上面嘅資料人名明明係男人嚟嘅，見到個病人咧就係一位女人喎。再細心一睇啦，原來係跨性別人士。我都冇乜特別嘅感覺，亦都冇乜特別嘅表情表現出嚟嘅，只係想快啲送佢翻屋企嘅啫。好啦，當我送佢上車嘅時候咧，我架車就死咗火喎，要揾公司求救啦。個病人知道咗之後咧，原來佢之前都係一個職業嘅司機嚟㗎。佢係提點我點樣去檢查個機檢或者啲咩係要做。聽完佢講檢查完之後又真係撻得翻着部車喎。好啦，起程送佢翻屋企啦。佢住嘅地方啦，就係好多無家者嘅庇護所宿舍附近啦。好啦，當我架車到達嘅時候啦，有一位貌似無家者嘅人就追住我部車。當我停車嘅時候呢，佢就不停咁拍我個車門喎。我梗係有啲驚同埋不知所措啦。究竟開門定唔開門俾佢好啊？因為嗰一區呢個治安的確有啲問題嘅。後來啦，我先至知道原來係嗰個病人個朋友嚟到接車，我先至開門同嗰位無家者嚟到傾下。其實呢位病人同埋接車嗰個朋友兩位都係無家者嚟㗎，不過呢，佢哋就可以正常咁同我溝通到，冇啲濫藥嘅跡象，佢哋嘅説話談吐都好合理嘅，同我想像裏邊有啲唔同啦。我哋就唔應該戴住有色眼鏡嚟到睇人先入為主嘅。不過呢一個經歷就真係幾難忘啦。好啦，呢一轉車就係由 Metro Town 去 Burnaby Hospital。其實咧都好近嘅呢一段嘅距離。住 Metro Town 嘅人，如果有啲咩事最近就梗係可以去到 Burnaby Hospital 啦。呢一間都係幾唔錯嘅醫院嚟嘅。畫面裏邊啦，我就由呢一個 Burnaby Hospital 出發，就去呢一個 RCH Royal Columbia Hospital， 係位於呢一個 New Westminster 嘅。呢兩間醫院呢，其實都時常有病人轉嚟轉去，來來回回咁樣嘅。你講到 Burnaby Hospital 同呢個 New West 嘅 Royal Columbia Hospital 比呢，RCH就比較有規模嘅。我通常都會睇下邊一啲醫院裏邊係有一啲 dialysis centre 洗腎中心。有呢啲洗腎中心嘅，通常間醫院細嘅就有個譜嘅。所以如果係 Burnaby Hospital 同埋 RCH Royal Columbia Hospital 嚟到比較呢，我就會係覺得係Burnaby Hospital 似係香港嘅律敦治醫院啦，Royal Columbia Hospital 似係 QE 咁樣啦。因為咧拍緊片嗰個時間係繁忙時間嚟嘅，
咁所以呢，我都會特別行一啲嘅山路嚟到避開行一啲主要幹道，因為行主要幹道塞咗呢，就冇得行其他路㗎啦。行山路嘅話呢，一來少車啦，二來仲有好多其他橫街窄巷可以走嘅，咁所以呢，就係靈活性高好多。如果有得揀嘅話呢，時間唔係差好遠，我就寧願行一啲山路同埋小路啦。唔知大家喺溫哥華揸車又有冇我呢一個同樣嘅習慣同埋諗法呢？大家都可以喺下低留言話俾我知㗎。好啦，話口未完就嚟到 RCH Royal Columbia Hospital 附近啦。咁呢一間醫院呢，其實雖然係大，但係都唔係好夠用喎。咁啊嚟緊呢，佢亦都會有啲新嘅建築物落成啦。咁應該會係一個幾大嘅轉變啦。因為呢，佢嗰個急症室啊、ICU 啊，或者係嗰啲救護車上落站都應該係喺新翼嗰邊會再重新設置過。所以都好期待佢呢個新嘅建築物落成同埋運作嘅。好啦，我哋到咗 Royal Columbia Hospital 啦，咁下一轉呢，就係由呢個 RCH 去呢一個 Port Moody 嘅 Eagle Ridge Hospital。咁啊時常都係有呢啲病人呢，就會係來來往往呢個 RCH 嘅 Dialysis Centre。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成日接載嘅病人嘅種類啦。咁啊，影片裏邊見到啦，其實咧我哋喺呢一個New Westminster 又或者係 Coquitlam 啊 Port Coquitlam，成日都會見到有呢一啲嘅火車嘅。呢啲火車有陣時係兩層啦，有陣時一層，但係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行得慢啊。咁所以咧，當佢有陣時會橫跨我哋馬路嘅時候咧，咁大家真係要有啲耐性喺度等下啦。咁啊好彩嘅就10卡8卡啦，唔好彩嘅100卡都有機會有嘅。咁啊大家俾啲耐性等下啦。好啦，而家畫面見到我哋都即將進入去 Eagle Ridge Hospital 啦。咁啊，完咗呢一程行程呢，咁我哋就由 Eagle Ridge Hospital， 即係喺 Port Moody 嗰邊呢，就前往翻 Port Coquitlam， 即係開車個地點，咁就叫做完成咗一日嘅行程啦。咁大家見到啦，咁啊沿途其實我哋沿住 Lougheed嚟到行呢，咁都 OK 嘅，濕濕地，但係都可以接受嘅。而大家都見到啦，都將近天黑啦，咁一啲對面線嘅車都着住車頭燈啦。咁啊好彩呢一日就冇落雨。如果呢一日落埋雨，加埋大霧，再加埋個地面濕嘅話呢，咁其實都幾難去睇得清楚條馬路係點樣嘅。如果大家喺加拿大冬天揸個車，就會明我講啲乜嘢㗎啦。好啦，今集時間又到啦。如果大家鍾意陪我一齊返工嘅，記得喺下邊留言俾個手指公 like 我啊，亦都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同埋影片啊。多謝你陪我返咗一日工。如果你鍾意我哋嘅 YouTube 影片，請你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如果你哋想第一時間收到新片嘅通知，咁記得撳埋呢個鐘仔喎。